喂，歡迎翻嚟龜波氣功啊！我哋又揾咗 Alex 嚟傾噶啦，今日我哋今日講啲咩呢？就係講當代一個最出名嘅導演啊！我認為觀眾就算唔係睇晒佢所有嘅戲，肯定都睇過最少4-5套，都有幾套咯。但係我哋都 recommend 其實你每一套都睇下嘅，都可以睇晒。都真係要，都真係要。我哋今日講嘅導演就係 Christopher Nolan 啦。冇錯。咁我哋今日就會將佢有嘅戲作為排行榜啦，都係排行榜。不過唔係 tier list 啦，就做一個排行榜啦。我估可能係00年代最 celebrated， 即係最受歡迎嘅一個導演啦。係都可以係佢每拍一套戲，肯定所有人都極之期待咯。我想講，佢每一套戲都係，同埋佢好創新嘅，我覺得佢嗰啲 idea，即係以我哋平時睇得，即係都算睇得戲多啦，即係都見到佢，尤其是攞時間嗰啲靈感啊，或者係講人性嗰啲嘢咧，都係比較特別咯。佢個方向係咯，即係好似你咁講，我估佢特別嘅位就係佢嗰個敘事方式啦，又係即係又中意玩時間啊，一定唔係順序嘅，玩倒敘啊、插敘啊，咁同埋佢每套戲都揾唔同題材啦，即係有時係講有 superhero 戲，有蝙蝠俠啦，又有魔術啊，即係心理啦，好多都係講。點都要你燒少少腦啊，燒下腦啦，又要去太空啊咁樣啦，同埋佢啲戲咧好易認嘅，即係好有一種風格啦。即係除咗啲人成日講佢唔用 CGI 好真實之外，我估佢啲戲都好凝聚到嗰個氣氛啦，嗰啲角色嗰個性格都好鮮明啦，好有嗰個即係 motivation 啊、動機啊、character development 嗰啲啦。你見佢喺每一個步驟都做得非常之好咯，即係啱啱講到佢故事咁複雜啦，你講到敘事全部咁複雜，最緊要係咩咧？個卡士都要 handle 到先得噶嘛。係咯。佢即係你故事幾好，如果你個演員做唔到嗰份工，你都冇意義啦。所以佢每一套戲個卡士都唔會弱嘅，好少話有一套真係比較差嘅。係，全部都要做到一啲咁複雜嘅角色啦，你又要唔亂啊。當然啦，有時我唔知啲演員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其實。不過咧唔緊要嘅。Patterson 都唔知噶嘛。係啊，其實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唔緊要，算啦，做到就得噶啦。係咯，喂，咁我哋都好中意啲戲啦，不如事不宜遲，我哋開始講下由佢最開始拍嘅電影啦。咁我估第一套即係長篇嘅電影咧就係 Memento 啦，就係2000年拍嘅。Yes。咁呢套戲未必好多人睇過啦，我都係最近先睇嘅，為咗呢個 podcast。咁大家中唔中意呢套戲咧？哇，好中意嘅，其實即係 Alex 好中意嘅。我好想 review 我個排名啦，但係即係我自己都會擺佢喺最高嗰幾位嘅，其實。即係我都係最近先再睇到一次嘅。咁都係劇透啊嘛，我劇透，嚴重劇透。00年即係25年噶啦，你都未睇啊？你唔好怪我。啱。係啊，即係都幾 mind blown 嘅，即係去到最後尾咧，真係哇，原來係咁樣樣。同埋我覺得佢比較特別啦，就係講緊話個男主角啦，佢就有啲失憶行為。你講個 plot，你可以講個 plot。佢我想講唔好意思插下，佢個插住嗰個最好就係因為佢有黑白同埋彩色。哦，係。佢彩色咧好似就係倒轉倒序咁講翻個故事出嚟，黑白就係順序咁講出嚟嘅。咁當然我哋睇緊，其實我可能睇到一半，我先大概同埋大概知道黑白喺擺邊個位嘅。係啦，你應該最頭噶嘛，大家知道。係。咁成套戲就係講一個冇短暫記憶嘅男人而要去尋仇，佢整唔到新嘅記憶，整唔到新嘅記憶，即係佢嘅記憶只係喺佢受傷之前，係啦，而佢又要揾一個殺佢老婆嘅兇手，同埋搞到佢咁嘅嗰個兇手啦。咁佢只可以靠佢身上邊嗰啲相啊，作為一啲嘅啲紋身啦，係啦，同埋身上嘅紋身，不斷影新相啊，不斷寫新嘅嘢，作為一啲線索啦、啲證據啦。咁而佢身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咧，不停咁出現。而佢哋嘅動機同埋佢哋係咪好定壞咧？觀眾要慢慢睇落去先知嘅。咁亦都喺啲角色嗰個故事倒轉咁去講出嚟咧，先知原來嗰啲人同佢關係係點樣啦。咁最後就發現原來佢開頭殺嗰人其實係一個 undercover，即係嗰啲臥底警察，其實係幫佢一路都。係啦。而個女人都心腸都唔係好，但係又唔係完全係個最壞嗰個角色咯。我覺得成個戲最壞最黐線嘅角色就係佢自己咧，其實。冇錯。不過我想講，我聽有人講嗱，我冇試過咁睇嘅。有人講過話，如果你就咁真係睇黑白嘅，完全唔理彩色咧，你就唔會對個女人有啲咩負面嘅情緒咯。你唔會咁憎個女人。其實佢唔係咁差，我覺得佢利用佢啫嘛。唔係，但係亦都要調翻轉咁講啊！呢個今次真係調翻轉咁講。因為其實係個男主角係殺咗嗰個叫做女主角嘅男朋友啦。咁所以其實佢係想利用翻佢去殺 Lenny 嘅，即係所以你話係利用佢係冇錯嘅，但係
佢個動機係因為佢都想揾翻邊個殺咗，或者邊個叫佢殺咗佢男朋友咯。係啊。不過個個都係利用佢咯，只能夠咁講。大家都利用佢，係因為嗰個叫咩 Teddy 都係利用佢噶嘛。Teddy 都係利用佢，佢為咗金錢咯。係 Teddy 同埋個女人都係利用緊佢，逼佢度殺人咯，當佢個傀儡咁樣。傀儡。但係其實佢即係都嚴重劇鬥啦。佢之所以成為最大嘅奸角啦，或者佢最有問題係佢自己，就係當你後尾發現咗，其實佢可能唔係殺第一個 Johnny G 添，或者 Jimmy G， 唔係殺咗好多個嘅。係啊，佢仲要紋咗身話我做咗啦咁樣。但係就係因為佢覺得冇 purpose 啊，佢個心係佢擔心，佢又想 keep 住呢個故事去寫俾佢自己。我想揾下一個 JG 啊，下一個點樣？咁佢就 keep 住做啦。我哋就睇到其實譬如我自己 personally 覺得啦，即係除咗即係 Christopher Nolan 佢寫時間咁叻之外，佢寫人即係點樣去 struggle 啊，或者點樣即係嗰啲人性嗰啲變動啊，或者有幾醜陋，或者有幾咁唔完美咧，其實都寫得好好。即係譬如可能有一點就係個男主角啦，其實佢就可能對住，因為佢以前做保險咧，佢係可能對住啲人就好 focus 啊，即係睇下佢係咪真係講大話咁樣。但係其實調翻轉咧，佢喺套戲咧都俾無數人呃過嘅，即係嗱俾 Lenny 呃啦，俾個女人呃啦，跟住又俾嗰個 motel 嗰個人。嗰個 reception 又呃佢啦，又租咗2間房俾佢啦。咁所以其實唔知係咪淨係2間？係咯。咁所以就即係都寫到其實你可能即係啲人性嘅點樣唔完美，或者你點樣覺得你自己好完美嘅呢一啲位。不過我好中意佢最尾嗰個就係話，就算真係知道俾2條友利用，佢都係驚自己冇晒意義。咁就選擇忘記一切啦，即係逼自己，繼續生存落去，繼續揾老婆嘅殺手咁樣，只能夠咁樣繼續生存落去。我幾中意佢呢個位嘅，反而我都係即係自己個人解讀，即係好似你啱啱咁講啦。我覺得佢直頭係將佢呢個短暫記憶嗰個人嘅角色設定咧，即係其實係反映翻人本身就係要不停去揾 purpose 俾自己嘅。係，同埋我中意想聽啲乜嘢。咁呢個就係我會做嘅嘢。即係其實佢係諷刺緊人，我覺得。即係你一個成年人，你就不停去揾嘢去俾麻煩自己啦，自尋煩惱咁嘅人。即係你同埋你好多嘢想 achieve， 你得到咗咧，你就好似覺得人生冇意義，亦都你冇好開心嘅好多時候你做嗰啲嘢。即係可能開心一陣，你要揾第二個新嘅嘢去 achieve 㗎。你搞掂一樣，你就要揾第二樣。係啦，你好似永遠都追求唔到你真係想要嘅嘢咁樣。咁我估佢嗰個以一個冇短暫記憶嘅人嚟去諷刺人咯，即係人其實都可能好善忘噶嘛。你可能我好想我揾到呢份工啊，你做咗之後，哇，唔係好想做。我唔係講我而家自己，或者我揾到份工啊，我 dream job 嚟㗎，咁點啊而家？係啦，咁即係我中意個女仔啊，哇，勁靚，我要追到佢，追到佢之後，咁我點啊？係咪就係你好似之前講嗰套私奔咁，跟住之後？係啊，你私奔咗，咁點啊？係啊，啱啊，其實都嗰個無奈對未來嘅。唔知會發生咩事嘅彷徨啊！死啦！我做到我想做嘅嘢，點解？即係即係點講啊？嗰啲白白地望一場唔知做乜咁人生咁。同埋即係你頭先講到啦，因為 Aaron 講到啦，2000年拍嘅呢一套戲，即係其實係佢即係頭嗰幾套或者係第2套拍嘅戲啦。咁但係其實佢以嗰陣時嘅科技，以佢嗰陣時嘅 budget， 即係去做出呢一個題材，其實佢應該唔係好大 budget 嘅，即係佢又唔係好多 CGI， 又唔係好多動作啊嗰啲嘢，但係佢都亦做到一個效果就係哇好神奇喎！即係佢嗰陣時係唔會有呢啲戲，佢嗰個 execution 簡直係好成熟咯，勁大膽咯，同埋我想講，講得白啲，即係講得白啲嗰句。我記得我頭一半我都有少少亂嘅，去到後期即係我大概知佢喺度玩緊咩啦。咁但係其實嗰陣時都冇乜好多套戲係咁樣噶嘛，佢真係。你諗下，其實照計頭半個鐘，其實我唔相信好多觀眾知道發生緊咩事咁樣咯。頭半個鐘我都搞乜鬼啊！同埋我哋一開始你又殺咗個人咁樣，但係你又覺得又唔會好悶嘅喎，即係你又想睇下跟住之前發生咩事啊，一步一步慢慢去睇翻。咁但係即係都想同啲觀眾講咧，如果你真係想睇即係 Memento 啦。你亦都可以考慮下，可能佢個 DVD 版咧，佢有幾個 version 嘅。咁首先你梗係睇翻正常個 version 啦。咁跟住咧，佢係有個 version 咧，就係你可以睇晒所有彩色同埋所有黑白色，
佢有另外個 version 就係咁樣排翻個次序嘅。咁但係就當你第二次睇就睇呢啲就一定要第二次。YouTube 都有我見，即係大概 cut 翻出嚟。所以啲人咪就係話，如果你睇翻嗰個 version，你唔會覺得個兩咁賤格咯。係，其實我覺得佢唔係好賤。即係我明嘅，少少衰咯，少少衰，但係好似話連嗰少少衰都會抹殺咗嘅，即係你會完全同情個女人嘅。啲人係咁講。OK。我冇睇，我冇咁講真。如果Christopher Nolan 佢拍套戲係想我咁睇嘅，我就咁睇嘅啫，我就冇乜嘥時間。係啊，我都唔會。同埋佢嗰陣時2000年咧，佢已經拍咗4個 ending 其實。即係呢個我唔係好知，呢個即係你嗰陣時咧，就睇下你撞下手神，你就知道係邊個嘅 ending，或者你就可能就即係戲院你就播咗嗰個 ending。係啊，但係其實你之後可以睇翻嘅。咁我估我哋可以話 Christopher Nolan 第二套戲啊，咁已經係極之成熟啦，佢嘅手法。同埋佢已經好夠膽試唔同嘅記敘手法，係呢個先係重點。係啦，咁我哋呢套戲俾幾多分？好輕易就可以有7.5至8分咯，我覺得。我覺得8.5，我都覺得可8月8先。佢話7.5啊嘛，我哋8.5，咁8咯。係因為嗱，我好明顯就冇你哋兩個咁中意。我哋好中意，我好中意套戲。Alex 同埋阿朗佢哋兩個好中意，我自己唔係極之中意呢套嘢。我好多年前睇過之後，我可能重睇過1-2次咁嘅啫。我覺得。係好睇，但係即係唔係話太特別咁樣咯。嗰陣喺我心態入邊。係咯，我哋當8先啦。8咯，即係大家都中意嘅，不過有少少唔同啦，都係咁嘅呢啲。咁我哋去第二套咯嘛。第二套就應該係 Insomnia。Insomnia 講得白啲嗰句，可能係佢其中一個卡士最犀利嘅電影咁滯咯。首先有 Al Pacino 啦，有 Robin Williams 啦，仲有 Hilary Swank， 即係個個都係奧斯卡嘅人物嚟嘅，3個都係。咁佢嗱，我對呢套戲個感覺嘅就係佢唔係好似 Christopher Nolan 不嬲拍過嘅電影咁樣。係。咁我因為我咁多套 Christopher Nolan 咁多套戲，即係你唔計 Oppenheimer 2023年最新嗰套咧，呢套係我最遲先睇嘅，我係特登抄翻出嚟睇嘅。係。咁嗰陣時我第一個 comment 我就覺得佢好即係唔似佢拍戲嘅手法，因為佢只係一個好簡單直接順序嘅警匪片咁樣咯，就警察捉賊。當然佢人性嗰方面都係描述得非常之好啊，即係好貼地啊，講一個人真係驚嘅上嚟或者唔夠瞓會做出啲咩蠢事，但係佢冇晒 Christopher Nolan 嘅天馬行空嘢咯，喺我心態入邊，我覺得。因為我睇嗰個 writer 唔係佢兩兄弟寫啊嘛，係啦，咁都好睇得出嗰個 style 有啲唔同嘅，即係因為阿肥羊啱啱講啦，即係敘事手法比較直白啲嘅，咁但係個故事咧都唔係完全一個簡單警匪片，咁我哋大概又講個故事啦。咁就係一個小鎮上邊發生咗一場兇殺案啦，咁就揾咗 LAPD 即係佢大城市嘅警探過嚟查案。咁兩個拍檔咧開始合作時候，見到佢兩個有啲不和啦。咁就係喺一個森林嘅一個好大霧嘅一日，去追蹤呢個殺人犯嘅期間咧，阿男主角阿 Al Pacino 咧就唔小心殺咗佢個拍檔啦。咁故事嗰個 conflict 啊，即係嗰個問題就喺嗰度開始發生咯，可以話係話。咁啊唔小心殺咗個拍檔嘅時候咧，竟然俾阿殺人兇手就發現到呢件事啦，咁佢兩個之間咧就有呢個把柄啦，有大家係啊把柄。咁啊男主角又唔可以即刻捉咗阿兇手，而兇手又可以借住啲把柄咧就可以 manipulate 阿男主角，即係控制男主角啦，逼阿男主角去屈落去另一個後生仔。係啦，就屈咗落死者個女仔。因為男主角佢係呃咗當地嘅警察，係話其實係個殺人兇手去殺咗佢個拍檔，而唔係佢自己。男主角係啦，嗰一刻我哋未知道點解佢要咁做嘅。咁當然啦，你可能驚佢即係啲人覺得佢殺咗佢個拍檔啦。但係去到故事後期，我哋就發現咗佢作出一個決定係因為嗰陣時 Internal Affairs 就查緊佢哋兩個即係對上一單案件嘅有冇即係度 plan evidence 咁樣啦。而佢個拍檔咧就為咗自保就想懟阿 Al Pacino 出嚟嘅。咁所以 Al Pacino 就心知肚明，如果佢咁佢真係唔小心殺咗個 partner 啦，我相信嘅係，但係 IA 啲人係絕對唔會相信嘅，一定係會覺得佢係懟冧咗佢。咁佢可能知道個 optics 唔靚仔，所以就唯有隱瞞，就呃當地嘅警察，好似 Alex 話齋，就同佢講話：喂，真係個蛋散彈出嚟懟冧佢喎咁樣。咁當然去到後期，兩個不斷喺度角力，屈下，同時間就有一個後生嘅女警。就其實佢就負責查Al Pacino查個拍檔點樣俾人射瓜嘅。係。咁呢個新後生警察就做事100分啦，就為求就乜都 check 晒啊，就揾到啲線索啊。佢亦都開始 get 到 Al Pacino 應該係有隱瞞嘅。
咁去到最後就係講到 Al Pacino 少少良心發現啦，就唔再 care 自己嘅未來，就想去懟冧個殺手，即係 Robin Williams。咁去到間屋仔嗰度，咁槍戰發現，咁個女警又喺嗰度，咁啊懟冧咗 Robin Williams。最後個女警咧就其實就想掉咗啲 evidence 就救 Al Pacino。但係 Al Pacino 就唔好啦，你唔好變到我咁。係啦，良心發現啊，就係咁。有翻個道德係啦。係咯，咁我個故事其實都冇 Christopher Nolan 其他電影咁天馬行空嘅，係冇咁天馬行空嘅，但係都寫人好咯，個人性好。其實好貼地。我哋啱啱即係我睇到係我不斷喺度諗 Al Pacino 做嘅嘢，我都可能會做嘅。大家都覺得好代入到個角色嘅。係啊，如果呢件事喺身上面發生，都未必會篤自己出嚟啦。啱啊！但係假下咧，又唔想俾個壞人可以係啦。佢又唔想，因為咁個壞人真係殺咗個靚妹啊嘛，想繩之於法啦，捉翻佢，咁又要屈落個靚仔度。咁啊，同時間最正就係阿 Robert Williams 作為一個喜劇演員，就做一個好變態嘅殺手啦，做得好好。同時間 Al Pacino 又勁好戲啦，即係兩個喺個船上面傾偈嗰段都冇打鬥，但已經好有娛樂性啦，觀眾睇到。你睇兩個老戲骨喺度傾偈咧，真係好，即係真係唔同啲嘅，唔同啲。咁呢套我哋俾幾多分啊？應該冇正話嗰套咁高分嘅，我覺得。定係肥羊中意呢套多啲咧？我中意呢套多過 Memento 嘅。呢套你俾幾多分？我呢套我會好輕易俾到8分嘅。你會俾7.5咯？如果你覺得麻麻地。7.5咯。或者咪其實喺你哋兩個嘅角度，你哋想俾8.5 Memento 噶嘛？咁視乎你哋覺得呢套7.5定8咯？呢個你哋決定。我覺得呢度低少少咯。係，我覺得7.5都合理嘅。之後就到下一套。今日 Batman 先。Batman Begins。Batman Begins 就係阿 Christopher Nolan 為錢，即係好似 studio 咧就唔想去拍其他戲種住，其實佢好想拍下其他戲嘅，唔知 Inception 定係 Interstellar 定係嗰啲 Interstellar 定係 Tenet， 我真係唔記得 Tenet 嗰啲啦。咁佢哋要去拍套 superhero 戲賺下錢先嘅。咁啊 Christopher Nolan 就拍一套極唔似 superhero 嘅一套 Batman 出嚟啦，都好 realistic 好真實嘅一套電影。咁嗰時出咗咧，其實個口碑都非常之好嘅，即係大家都估唔到可以拍套咁黑暗、咁真實嘅一套超級英雄戲，因為嗰陣時從來冇出現過啲咁樣嘅電影啦。咁我哋嗰時睇又係細個啊，即係小學生咁樣。我嗰時睇覺得有少少悶嘅，拍成個幾鐘啊！Bruce Wayne 都未着翻件 Batman 衫，佢係有少少講多過做嘅，而家諗翻。係啦，即係佢 training 啊，又喺嗰個 League of Shadow 嗰度咧，就練咗好耐啊 train 咗好耐。同埋佢特別嘅地方，佢同以往嘅 Batman 戲即係爭好遠啊嘛。以前我哋睇 Michael Keaton 嗰啲一開波已經着晒衫喺度直抽啊，同埋 Catwoman 兩嘢飛咗出嚟㗎啦。即係好有漫畫感覺。係啦，漫畫同埋 Gotham 都成個嗰啲怪獸城市啊，好多壞人啊咁樣。咁呢套戲就有啲人覺得過分真實嘅。咁我覺得細路仔睇未必好啱啦，其實認真講。未必係。即係到大人嘅 crime 啊，嗰啲犯罪嘅 drama 咁啦 ，thriller 咁樣咯。但係我即係都覺得其實冇一套戲係啱小朋友睇。其實都係 Nolan 嗰啲係。咁我覺得呢套戲嘅特別個位就係佢重新將 Batman 現代化咗啦，00年代基本上將超級英雄嘅現代化咗啦。即係佢啲衫啊，全部都好 tactical 啊，即係真係打交啱用嘅盔甲啦。即係嗰個車 Batmobile 都轉晒，佢 modernize 晒成個嘢咯。佢個 Batmobile 你講得啱啊，以前有對翼咁樣。以前用卡通有對翼啊，咁咪佢個山洞度穿出嚟喺個水簾洞嗰度。咁而家就好似嗰啲打仗嘅裝甲車噴黑咗咁樣。咁同埋成個故事都好 mature 啦，好成人咯。好似懶係要貼地咗好多咯。係佢將蝙蝠俠真抌落真實世界會係點樣咧？係啦，貼地咗好多。咁啊，開頭就啱啱講啦，即係由 Batman 細個阿爸阿媽俾人懟冧咗，就去 training 啊，咁樣講晒。咁中間就要打 Scarecrow 啊。你會唔會覺得係，亦都係佢知道？我唔知佢知唔知啊，但係佢會拍咗個 trilogy。所以佢就可能拖長咗少少去介紹翻 Batman 佢自己個 background 咧。我都係佢，因為佢要 plan 個 trilogy，同埋同時間 Christopher Nolan 好注重嗰個 character development，即係嗰個人佢個動機係點樣。咁佢好想拍一套戲講點解去做蝙蝠俠，點解要揀蝙蝠，咁都要講埋。係。仲要驚蝙蝠，係咩又驚蝙蝠啊？係咯，啱啊！仲要叫埋 Lucius Fox， 即係逐個角色又講出嚟，仲要講埋佢一開始點樣出動嘅時候，即係有啲渣啦，即係慢慢喺度練上去。然之後，即係似套劇嘅 season 1咁。係咯，真係成粒鐘都可能冇出過嚟㗎。咁啊，係咯。咁但係嗰陣時都有人批評佢打交，其實打得唔夠好睇嘅。即係 Christopher Nolan 嘅弱點係打交戲嘅，可以話。
係，但係整體嚟講都喺度個 writing 又好啦，即係角色動機好啦，啱啱講。佢其他嘢彌補晒咯，你覺得啱啊？其實不過你諗深一層，其實 Batman 3套，你除咗可能第3集同阿 Bane 打咗幾鑊之外，其實第1、2集佢唔係打好多嘅，唔算打得多嘅。嗱，第2集最經典，我哋陣間講發生咩事啦。但第2集其實唔係打好多嘅啫嘛，差唔多。咁呢套俾幾多分啊？其實呢套7.5喎。7.5分，我覺得 make sense 嘅呢套。呢套7.5咯。你俾幾多 Alex？其實我有7都得。係啊，其實我諗7都得㗎。係啊，佢唔係咁優秀嘅啫。咁我哋呢度俾7啦，《Batman Begins》第1集，其實都唔差啦，講咁唔差，其實真係唔差嘅，大佬。咁之後咧，下一套就係 The Prestige。呢度咧就係阿 Hugh Jackman 同埋阿蝙蝠俠做啦，即係 Christian Bale 做。我真係好愛 Hugh Jackman。咁就係06年拍嘅，即係 Hugh Jackman 都已經做過 Wolverine 啦。Yes。咁呢套戲講咩嘅咧？哇！我真係要點噏出嚟咧？我呢度就係講魔術嘅。唔係你好簡短啲咁講，就係講兩個魔術師嘅角力。為咗更加多嘅 fans。咁你開始見到有少少唔同嘅 sign，即係可能一開始有個阿壽就拎表演個雀仔，就撳爛個龍。點知其實個現實世界即係無啦又變翻個龍出嚟，隻雀仔冇事啊隻雀仔。但係其實我哋就見到背後有一幕咧，隻雀仔已經掛咗㗎啦。我覺得呢個係個伏筆嚟嘅，係個伏筆嚟嘅。咁當然佢中間個故事咁長，我哋無謂真係講晒每一個 point 啦。總之你就係知道 Christian Bale 同埋 Hugh Jackman 兩個鬥法啦，兩個鬥法。去到最後佢完全 get 唔到點解 Christian Bale 可以瞬間轉移。係啦，瞬間轉移到。咁 Hugh Jackman 咧就利用科學去擺落去佢嘅魔術入邊。係。佢就係為咗要成名，佢用盡一切方法。嗰一幕成套戲擺咧，我想講。佢最後嗰幕完，你就係當個科技咧，原來就複製咗 Hugh Jackman 啦，即係講佢呢度閂咗門，無啦啦喺隔離出翻嚟，咁個原理就係個科學複製咗條友出嚟，咁亦都講到明 Hugh Jackman 喺每一次表演嗰一個魔術嘅時候，佢都唔會知道佢呢一個 consciousness 啊，佢個意識啊，一個意識到底係會閃咗落去。殺人定俾人殺嗰個？俾人殺嗰個啊，定係現實嗰個？因為個故事個設定就係每一個俾人閃咗落去另一個籠度咧，係會浸死嘅。因為佢唔需要兩個 Hugh Jackman 浸瓜佢算啦，佢就係冒住一個咁大嘅生命危險，佢都要成名。係呢啲就係咩啊？呢啲叫做野心喎！我同你講，佢最後嗰幕 show 翻晒成10幾個 Hugh Jackman 出嚟，我成日都好嚇親啊！係啊，嗰幕我睇到嚇親。即係 mindfuck 啊，又係 mindfuck，勁 mindfuck。我套戲其實佢奇怪嘅位咧，就係開頭咧，Christian Bale 被描寫到係一個壞嘅角色咁樣噶嘛，即係少少變態佬啊，就害死咗個 Hugh Jackman 個老婆噶嘛，所以咁 Hugh Jackman 開頭都係一個好好先生咁嘅角色啦，係。但係套戲一路拍落去咧，就發現 Christian Bale 其實冇咁黐啊，但係 Hugh Jackman 越嚟越黐線啦。但係我覺得有一個位就係佢兩個角色咧都唔係一個咁討好嘅性格，即係你見到哇，你兩個都好 petty 啫，你喺度為咗懟冧大家喺度試晒唔同嘅方法啦，即係踩晒所有道德嘅底線啦。咁同時間咧 Hugh Jackman 揾到嗰個科技咧，其實係揾阿 Tesla 整咗個超勁嘅科技複製，但係其實佢擺嚟做魔術啊嘛。其實呢個都係諷刺嘅位嚟㗎。我另外一個好諷刺嘅就係佢搞咁多嘢，整咁多科技複製條友，一定要有一個自己死。但到頭來點解 Christian Bale 可以咁成功啊？原來只係因為有孖生兄弟。呢個咁普通嘅，即係你嗱普唔普通就自己諗啦，即係用呢個咁簡單嘅方式。但係 Christian Bale 都有講嘅，佢一開頭就話一個好魔術師就係 sacrifice 自己個 life 噶嘛，即係佢嗰個扮一路扮老噶嘛，一路扮老。咁佢就一路兩個互相交換，又唔同嘅愛人啊，又嗰啲，即係其實好大犧牲啦，佢都自己。其實 Michael Caine 佢有喺開頭或者中段都已經有透露過，話其實Christian Bale 佢都係有替身嘅，咁但係 Hugh Jackman 就就唔信。咁所以其實我哋睇嗰套戲，我自己睇嗰套戲啦，都係最後尾都係好 mind blown 先發現，原來佢真係有個替身嘅，又真係有少少唔同嘅，睇下點睇咯。即係我哋講到 Hugh Jackman 好似搞咁多嘢得個吉咁樣，但係如果你自己老婆俾人懟冧咗，你都盲目一切㗎啦。係講得白，即係我明兩個都唔完美，但如果我將我老婆嘅失咗理智咯，係賴咗落佢度，咁你唔理智㗎啦。你諗下，我直情搏到有一個我自己要死，我都要咁樣玩落去喎。你都殺咗我老婆咯，佢可能個心態即係又係咁樣咯。嗱，又係 Christopher Nolan 嘅戲，佢好貼地咁樣玩心理啦。係啦，嗱 relate 到，即係我哋三個人而家咁樣聽落，我哋都唔會特別覺得 Hugh Jackman 係做咗個我哋冇可能會做嘅決定咧。係啊 relate 到嘅完全係。
都明嘅。咁呢套戲起承轉合好，臨尾又好 mindfuck 㗎啦。 mindfuck 到暈嘅。俾幾多分？我有8.5啊呢個。8.5我都俾8.5。我有8.5。我自己唔係擺呢套戲擺好高嘅地位。幾多分啊？你俾？我諗7.5咯。OK。8咯，真係寫到數套都8咁搞法。咁 Christopher Nolan，我覺得 make sense 嘅，我覺得咁樣。都純粹你之後排名就大家自己嘅 preference 㗎啦。係啊。寫住8先。唔係，我每一個都分晒㗎，我寫我哋同你哋嘅分，我拆晒嘅，再諗啊！你班友自己。Batman 就係大家清一色講7嘅，所以就幾好。係真係。Batman Begins 係。咁之後咧就到 The Dark Knight 08年嘅就即係 Batman 嘅第2集啦，可以係話個 trilogy 嘅嗰個高潮位啦。冇錯。係。咁啊 The Dark Knight 成個故事 focus 咧就喺壞人嘅 Joker 嗰度啦，同阿 Batman 鬥法啦。咁啊 Joker 其實成套戲都係想去挑戰蝙蝠俠個底線啦，基本上嗰個道德底線啦都係，同埋社會嘅道德底線。係社會道德底線啦。Harvey Dent 嗰個，即係其實佢係想揾人性嘅醜惡出嚟啦，想睇喺人最危險最危機嘅時間，會唔會露出自己最醜惡嘅一面啊？佢想講到你所有人都係壞，人都係咁殘酷㗎咯。你搞咁多嘢保護佢哋有咩用啫？一嚟到咪又自相殘殺，即係佢算到滾嘢。同埋當利用完 Batman 之後，其實咪又係當佢一個工具咁樣。其實佢可能都係社會嘅 outcast 啦，叫做傀儡咁樣。咁我估呢套戲就係由一套超級英雄戲，竟然可以講到人性嘅醜惡道德佢最出名當然就係Heath Ledger 嘅 Joker 啦，好多金句啊！我想不過啲人咧，雖然我哋啱啱喺度講人性嗰啲故事咧，呢套戲最大嘅亮點其實都真係 Joker 搶晒所有。Batman 好似配角咁。係我細個睇已經覺得佢好配角㗎啦，其實都係㗎。我覺得其實嚴格咧，佢個故事個 message 咧，其實都俾人搶咗風頭咯。我哋啱啱講嗰啲人性嗰啲咁嘅嘢，你睇住嚟咧，你求其問一條友咧 Dark Knight 嘅故事，佢可能話 Joker。可能真係咁，因為佢真係做得太好，呢個底嘅，我認為係正常嘅呢個反應，因為佢就係做得咁好咯個 Joker。係，同埋我估佢套戲正嘅咧，就係佢音效特技咧都有突破嘅，比起之前戲。咁可能之前Christopher Nolan 未話好出名，佢拍冇好多啲大嘅特技場面嘅。咁呢套戲咧，佢都試咗好多，即係佢又唔中意用 CGI 啦，大家都知。佢嗰啲即係中間停車場追逐嗰啲咧，全部係 miniature 嚟嘅，即係可能係1:6咁樣嘅世界蝙蝠車，真係真爆炸，再加翻啲音效設定咧，去做到出嚟啦。咁同時間我估佢打鬥場面都有嘗試升華咗啊，又有蝙蝠電單車出咗嚟啦。哦，係咁成套嘅戲都即係比上一套升華咗嘅，即係進步咗。唔係升華咗，因為佢喺香港拍啦，有一個咁。係啊，好笑成日點解要嚟香港拍？係啊，真係好無厘頭啊！真係。我估咧，大部分荷里活片嚟亞洲拍，都係想亞洲觀眾自己去翻戲院睇嘅。即係佢想佢嚟香港拍，咁我應該去戲院支持下啦。可能香港相對上平啲咧。其實你諗下哥斯拉佢都嚟香港，佢哋唔去東京啊！你見到可能日本仔貴啲。我都可能係。呢個可能係真嘅。同埋鬼佬對香港有憧憬嘅。你諗下，佢哋好中意即係東方魅力啊嘛，有東方之珠嘛，即係你又有嗰啲霓虹燈啊，嗰啲好靚。你其實你真係多戲去香港嘅 Transformers 我諗到。佢哋仲係維持80年代喎香港。係當然咧就唔係好光十色咁樣。Rush Hour 2算唔算係啊？哦係啊，都係㗎。一來咁當然嗰個就成龍啦。King Kong vs Godzilla 都係㗎，霓虹燈跑。講到香港好紫色㗎嘛，記得。係啊。咁我離題咗。咁但係即係都覺得 Batman 呢集應該係3集入邊最好睇啦。唔使諗啦，間隔又正，諗都唔使諗。幾多分呢套？我8.5或者甚至乎9我都拉到去。我都8.5得嘅，係8.5強嘅8.5。係啊，好強，好8.6啦，8.5次次。8.5啦，8.5。哇！之後咧就不得了啦，嚟到2010年啦 ，Inception。我想補翻一句咧，就係話之前 Christopher Nolan 冇呢個 budget 去拍片啊嘛，就係 Inception。Inception 啊，真係，真係 Inception。OK。我估可能 Inception 係好多人，所以佢拍到之後 Batman 第3集係咁差，就爛咗啦。係啦，嗱咁 make sense 啦。佢知道佢有 budget。make sense。哦，原來係 Inception。係啊 ，Inception。Inception 可以係話好多人心目中入邊 top 10嘅戲嚟㗎，好多人都會話 Inception top 10嘅係。咁 Inception 的確喺度
神作咯，我會話係。同埋我覺得係真係呢套戲先至將 Christopher Nolan 拱到去神台。係冇錯。其實我覺得 Dark Knight 唔係好拱到，因為都係嗰句阿 Joker 攞晒所有風頭。係。其實嗰套戲就 Christopher Nolan 當然都有攞風頭，但係冇咁巴閉。Inception 先至係真真正正拱佢去巔峰，拱佢神台。真係嘅一套戲。咁我哋講個 plot 先啦，哇！真係考大家個朗誦技巧。等我諗諗先。佢係 OK，佢係肥羊講啊嘛？講到嘅。你講。佢係講有一類型嘅工作，有一類特工咧，佢哋就鑽入人嘅夢境入邊咧，就會去種低一啲 idea 嘅。好嘢，係。咁然之後，咁就係我哋嘅主角群組啦，就係例如阿迪卡比奧啊，咁嗰對群組啦，我都無謂逐個名講出嚟啦。咁佢哋接咗單 Inception 啊呢樣嘢。Inception 啦，呢個 idea。咁佢哋接咗單新嘅 case，就係要同一個有錢仔去 plan 一個 idea，叫佢放棄佢老豆嘅企業帝國。係。但係因為呢個有錢仔，當然喺呢一個 Inception 呢樣嘢喺嗰個世界都係比較普遍。就請咗一啲人咧，對佢個腦袋、對佢嘅夢境就進行咗一啲 security measure，即係擺咗啲保安落去。咁所以咧，一你要擺脫啲保安，二你要擺一個夠深嘅 Inception 嘅 idea，先至可以令佢完全瓦解佢老豆呢個幾廿年嘅企業帝國。所以就要入成3層。咁然之後主角群組就要排除萬難啦，要入到去第3層啦，又要 plan 個 idea 啦，又要確保個夢唔冧啦咁樣。咁當然去到最後。個 exchange 嘅條件就係阿男主角李安納度就終於可以翻屋企，因為佢係啦，佢就俾人屈懟冧咗佢老婆。咁去到最後，當然佢就 skip 咗好多嘢，完成任務，翻屋企，去翻自己仔女嗰度。但係其實翻去仔女嗰度，到底係咪一個夢境嚟嘅咧？呢個就係要 fans 們自己判斷啦。唔係啊，其實我選擇相信良好嘅結局嘅。我都係真嘅。我信大團圓結局嘅。好嘢，你講到個 plot 喎真係。係咯。但係咧，我都想我講過幾套破壞，我唔做嘅。我想破壞你哋嘅 idea， 因為其實 Christopher Nolan 佢自己有講出嚟。佢真係有講過咩？佢話係夢嚟嘅。唔係，佢話係現實嘅其實。哦，咁係好啊，咁咪好咯。係啊。我覺得係現實喎。我覺得現實。唔係我破壞意思係話，即係你唔使有懸疑啦。係啊。點啊？其實係翻去，亦都係有啲佢震緊嘛，臨尾嗰個陀螺。係。不過嗰個真係特登拍嚟玩你班蛋散嘅啫。我純粹選擇相信大完全完結局。同埋如果佢仲喺夢入邊，你解釋唔翻，點會仲喺個夢入邊？係。咁我套嘢啱啱 fair 啦，真係好勁啦，講晒個 plot 出嚟啦。咁另外，我估佢其實套嘢都幾複雜嘅，因為佢夢入邊咧，佢諗咗好多 rules 出嚟嘅。即係咧，你呢個夢死咗咧，你就會出得翻現實世界。如果你落多2層咧，你死咧就永遠 trap 咗喺個夢入邊。係啦，再第5層就係 limbo 嗰度咧，你基本上唔會出得翻嚟噶啦。如果你喺嗰個佢同佢老婆入邊，就係喺 limbo 中咗個夢，就係同佢老婆講話，佢應該佢老婆喺嗰個 limbo 嗰度咧，佢中咗一個 inception 俾佢，就係話。你唔係真實世界，想佢老婆出翻嚟，所以佢老婆去到真實世界嘅時候，仲可以以為喺夢入邊，所以佢其實間接害死自己老婆嘅。係啦，即係好多呢啲複雜嘅橋段，亦都極之 mindfuck 啦，極之 mindfuck。係，同埋佢入邊都佢解釋得幾清楚嘅，但係就係我好多 explanation 嘅。雖然而家你叫我突然之間爆翻晒，你見我啱啱喺度總括個故事，我都 skip 咗好多規矩啦。你要我講翻晒出嚟，我未必講得到。但係我想講睇呢套戲嘅時候，我唔係好似睇 Memento 咁樣睇到一嚿雲。我冇㗎，佢解釋得好清楚嘅。你要好認真聽佢哋講嘅。係佢解釋得好清楚嘅成件事都。好認真聽。咁啊，同埋又要講下特技啦，即係佢唔用 CGI 㗎嘛。佢去到第2層，即係阿 Joseph Gordon-Levitt 酒店嗰層咧，係佢有個轉嚟轉去，好似太空艙咁樣㗎。我記得我睇過個 BTS 咧，佢特登揾咗個太空艙嘅轉嚟轉去咁樣。佢就都砌咗個假嘅酒店走廊出嚟，咁啊個鏡頭咧就跟住嗰個酒店走廊咁扭嘅，所以如果你睇咗鏡頭睇咧，你唔知嗰個走廊扭緊啦，咁你就見到啲演員喺嗰個走廊度飛啦喺度，係咯，好似離心力極重咁樣飛嚟飛去。我都識飛啦，你都識飛，即係佢連呢個 wire 都唔使加咁多條啦，喺度揈。我都唔識 wire，因為你輕啊嘛。以前係。哇，其實講翻咧，因為嗰陣時Ellen Page，而家入邊有 Ellen Page 啦。嗰陣時仲有 Ellen Page。其實佢係紮咗頭髮嘅，其實，但係紮頭髮咧，跟住原因咧係因為咁樣係可以慳到成本嘅。如果佢長頭髮咧，其實佢畫佢嗰啲頭髮咁樣浮咧係非常之難。咁所以你譬如你之後我哋陣間都會講到啦，Interstellar 啦，咁其實女主角 Anne Hathaway 咧，佢都係短頭髮嘅。
都係類似呢一個。咁啊係，可能太空嗰啲一幾幕咧，又浮嚟浮去，真係可能係你好 CGI 翻頭髮。明啊。係啊，咁同埋頭先阿肥人講到話酒店嗰幕啦，其實佢喺同一層咧，佢嗰個火車嗰一幕咧，佢真係揾咗架貨車。第一層嗰個第一層。sorry，第一層。佢係揾咗個貨車咁樣去真係揸嘅喎。係。佢揾咗個貨車笠住咗個架地鐵喺上邊咯。即係係啊。揾咗個揸貨 van，然後上面笠住架火車喺度。火車。咁就喺度揸，跟住佢加翻 CGI 路軌啊，即係撞爆晒咁樣。咁同樣地，我覺得呢個就係又係有典型 Christopher Nolan 嘅 mindfuck 先啦。係。佢套戲一開波其實已經出咗個日本仔嘅啦嘛，我哋認唔到嘛嗰陣時。係。去到最後，李安納度史拉夫，我就 What？Oh my God！ 然之後先至見到佢出嚟咁樣。係極之 mindfuck，同埋佢又係典型 Christopher Nolan 入邊嗰啲男主角啦，白人男主角老婆死咗，佢有啲心理病咁樣啦。但係講真，佢俾人鬧係討厭女人咧，其實我又未至於嘅，我真係唔知啊。但係喺 Christopher Nolan 嘅戲咧，其實咁多嘅觀眾諗啊，啲女士們嘅角色咧，就係推動個男主角嘅，永遠都係。而女主角又一係就死咗咧，一係黐咗線㗎呢套嘢。但係呢套戲都係極之高分，極之高。哇！呢套係嗱多嗰句啦，完全係呢套拱咗佢上神台，真係唔係講笑。呢套9分9.5 9.5都9.5啊！不如9.5啊！我覺得冇咩戲可以 top 佢呢套。係啊，9.5有嘅。呢套戲我哋俾9.5。同埋我都想補充翻咧，點解我自己俾咁高分咧？係因為我覺得好有關係，好有 connection。其實即係因為大家都會發夢啦，咁但係又亦都可以寫到啲夢。其實佢雖然係好科幻，佢雖然係好唔真實嘅，但係佢亦都可以即係將呢件事都或者將呢個概念整到咁有趣咧。我就對我嚟講就好 connect。咁啊係有幾可有啲電影係真係揾夢呢一個 concept 嚟拍到咁樣啊！你仲要諗咁多規矩喎，一來夢入邊又有夢，又有 totem 啊，又成。其實我覺得個 concept 咧，其實佢諗到咁周詳咧，其實都好犀利。點諗咧？真係唔知。我真係我寫嘅，多謝大家。唔怪啦。係我寫。其實你見到個 credit 寫得明 Christopher Nolan，其實唔係阿 Flagship 咯。The Critic。咁今集講到咁上下啦。好，下集再講。下集再見。拜。